聽到啦係咪啊？好，嗱而家呢一場係 A 組第一場 final 嘅賽事，各賽員聽安聲起步。好，一你起步，頭車文仔跌咗車，二車嘉琪走咗出嚟。哦，跟住文仔再起步，再跌多次。暫時嘉琪就帶咗出嚟嘅，跟住阿嘉豪，我冇睇錯，係嘉豪二車，三車應該係阿豪哥嚟嘅。睇一睇轉完落嚟第一個聲沙線係咪有冇講錯先？係啦，應該係阿嘉琪、嘉豪、豪哥三個。跟住第四個係文仔，啱啱出直路，睇下出唔出得翻收復失地啦。佢要殺亞人上身先搞掂啊，應該。啱啱有架豪哥跌咗車喎，場中間。嘉豪又好似跌咗喎。而家變咗嘉琪出直路，直路尾嗰架。跟住到嘉豪文仔。暫時阿嘉琪行緊24秒6啊，有啲保守啊，睇啲時間，因為佢哋係做到23秒頭嗰啲位㗎，22尾秒、23秒頭嗰啲位嘅。咁咧行順咗會唔會啲 lap time 就快啲啦？啱啱阿嘉琪又出直路，哇！呢圈25秒1喎，仲保守啲喎，係咪諗住仲有個距離喺度啊？而家嘉豪二車。大家相距係3秒時間，但係文仔同阿嘉豪就爭1秒6。係啦，留意下翻 lap 車出直路嗰度，係啦，唔該讓一讓車 ，thank you。暫時仲有3分鐘。頭車依然都係阿嘉琪，二車嘉豪，三車 Top 文。926落點解個聲稍壞 Q 咗？直路啊！直路啊！直路啊！喂，睇住直路，小心啊！出直路，係。OK， 清咗。睇下名次有冇變。而家啱啱轉咗咯喎。頭車係阿嘉琪，二車文仔，三車係嘉豪。阿文仔同阿嘉琪係有3.7秒嘅距離嘅，咁阿嘉豪同阿文仔有2秒距離，睇下追唔追得翻？啱啱場中間又跌咗車，啱啱文仔係出直路，嘉琪就應該左下角，係啦，應該前面就 clear track 嘅，咁 lap time 呢，文仔24.1，嘉琪係24.3。嘉琪就嚟到聲沙線啦，文仔力追後邊，跟住再後邊嗰個係阿關，已經係翻 lap 咗㗎啦，小心啲頭車到位，順利。哇！而家阿文仔應該追近咗阿嘉琪好多咯喎，應該可能得翻秒零㗎啫噃。係啦，得翻1秒半，大家一齊喺直路，睇下有冇機會追得翻先，文仔。啱啱依家 driver 台底嗰兩架就係啦，啱啱勾緊上去，睇下嘉琪可唔可以 keep？哦，嘉琪一嘢拍落條角鐵度，跟住文仔話：，舒服晒。仲有1分半啊！係啦，而家仲有1分15秒。暫時文仔又攞得翻個頭車嘅，應該喺直路尾嗰架就係啦。而家個距離調翻轉，同嘉琪有3.6秒。正常如果均速翻嚟嘅話，都穩陣嘅。係啦，文仔依家做到23秒9啦，咁啊嘉琪就24.0，嘉豪就24.0，豪哥都24.0啦，上得翻4車啦，豪哥已經。時間得翻半分鐘，仲有半分鐘，暫時頭車係文仔、嘉琪、嘉豪、豪哥，漢記依家緊守第5位啊！
哇！啱啱啊，嘉琪做咗23-4喎，而家佢哋相距係1.7秒嘅啫喎，追到。係唔係應該係就到聲灑線嗰兩格嚟㗎啦？如果冇睇錯嘅話係啦，冇錯。哇！追到1秒啫喎，直路啱啱夠5分鐘，睇下應該衝埋尾圈㗎啦，睇下追唔追到？仲有半個圈到。而家嘉琪發力啊，睇下搶唔搶得到啦！哎呀，臨尾都仲要跌一跌，咁啊文仔第一場就攞咗個頭車先，跟住2車就係嘉琪，3車係嘉豪，4車係豪哥，5車漢記。好，第一場 A 組 final。